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黑貓。最近好多小朋友發燒過後呢，都伴隨住咳嗽、痰多，所以最近俾大家分享嘅係一啲潤肺化痰嘅湯水，清淡營養，潤肺，生津而且唔油膩，小朋友脾胃亦都容易吸收啦，唔滋膩，化痰而且又止咳。健脾胃最好嘅湯水呢，就係瘦肉，5蚊左右嘅瘦肉就可以噶啦。5支毛肚去濕健脾嘅，取中段部分有椰香奶味。茯苓呢，利水化濕，病嘅時候飲食都唔規律，恢復期都需要利水排濕。而川貝呢，係潤肺化痰，一般喺藥店都可以買到嘅。川貝係好細一粒噶，新會陳皮1塊啦，陳皮理氣順氣，南北杏各適量，止咳平喘亦都係潤肺嘅。我哋將5支毛肚呢啲呢，全部先浸洗一次。川貝取3到5克左右，用刀背拍扁。瘦肉呢，將佢剁碎，剁碎嘅瘦肉壓緊喺燉盅嘅底部，放拍扁嘅川貝啦，加清水先浸20分鐘。浸過之後，我哋再放5支毛肚同埋南北杏，隔水蒸燉1個鐘左右。呢度呢係1個人嘅份量，大概3碗水。燉好嘅瘦肉水呢，有淡淡嘅椰香味啦，亦都有杏仁嘅甜味，仲有陳皮嘅陳香，清淡而且係潤肺化痰。如果經常咳嗽痰都好多呢，飲食要注意嘅，忌油膩啦。多準備呢啲咁嘅湯水，將脾胃同埋肺都慢慢養返嚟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一度，多謝大家。